歡迎大家返嚟天空諸城。本影片提供以下字幕，如果有需要，記得喺影片嘅右下角打開相關嘅字幕啊。大家好，又係我豬仔阿 King。之前6集同大家由日本最北端北海道嘅自來市玩到樂富良野，亦都介紹咗星野集團湯茂湖度假村嘅湯華嘅酒店房間。咁今集就繼續我哋北海道之旅第4日同第5日嘅行程，睇下湯茂湖度假村入邊有啲咩好玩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俾少少鼓勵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記得讚好啊！check 咗好。咁入邊係 lounge 啦，咁我見入邊好焗啊，又焗又熱，反而出嚟仲涼啲。我喺產度欣賞靚景，好飲。頭先嗰度有個人介紹聽日個見到雲海有幾多個 percentage， 聽日都應該睇唔到雲咯，睇去到咁樣咁多雲。不過我哋就諗住聽日係一早揸車過去自己。其實個酒店都有免費嘅出頭嘅，但係就會要排隊咯，要等咯。咁同埋一落車就一大班人咯。咁如果你自駕嘅揸車嘅，就最好自己揸車過去。我邊都有個停車場嘅。咁聽日再拍俾大家睇。喺兩座酒店房間大樓嘅中間就已經有幾間小商鋪。肥姐啊，哇8000幾啊！嗰啲毛好舒服嘅。係喎，呢度有間 North Face。North Face 門口都有個牌寫咗聽日雲海嘅預報。哇！呢度可以咁樣睇到。走廊上面就係我哋住嗰度 Tower One。呢度咧，冬天咧就好多人嚟滑雪，應該係鋪得好犀利咯。但係夏天嘅季節咧就冇咁多人，咁價錢亦都平啲咯。咁酒店房咧，其實湯華呢邊咧，我就覺得係啲房間比較舊式，唔係好新淨嗰隻咯。咁所以值唔值得住，大家可以自行決定咯。咁但係佢包早餐。夜晚咧就要自己揾餐廳食嘢嘅，咁佢有好多間餐廳咯，有 White House 啊，有西餐啦，日式。咁而家就喺呢一個位置，但係都好大。我哋頭先行嗰度就係 Skywalk 咯，估跟住箭嘴再繼續向山上邊行，就會係列桑那里嘅酒店同埋森林餐廳。咁我哋就晏少少先至再介紹俾大家睇。而家我哋喺呢個分叉路口位，咁我哋就沿住出邊行一個圈，行翻轉頭先。我哋房望落嚟嗰度啊，全部都係餐廳嚟嘅。呢度都幾涼啊，其實真係要着件褸。咁嘅天氣上嚟都有啲涼涼地，可能而家下晝啦，眼見就冇乜人喺餐廳入邊食嘢。咁我哋望咗一圈，夜晚先翻嚟再睇下有啲咩食。喺中間呢個位置亦都有2間餐廳嘅，一間係食北海道嘅成吉思汗燒肉，而另外一間就係居酒屋。跟住我哋就穿過到湯華嘅1、2大樓，就可以到達水之教堂嗰邊。呢個係其中一間餐廳啊，不過而家人哋係休息時間。準備好今晚嘅晚餐。水之教會大人有儀式感。Oh no！ 即係又係唔入得啦。而家儀式進行中，水之教堂唔入得，即係好似輕井澤咁樣，所有教堂進行儀式都唔入得。我哋住呢2座，頭先就係經呢條上面嘅隧道嚟呢一邊。呢個徒步7分鐘喺水之教堂呢度行過去，就可以去到雲海個纜車場。咁我哋而家就沿住
行過去纜車嗰邊7分鐘，咁一路行都係山林路嚟嘅。如果唔行嘅，大家就可以等車咯，等翻酒店嘅 shuttle bus。嗰個就係水之教堂，大家見唔見到入邊有個十字架？好遠啊！希望拍到俾大家睇啦。哇，有條小溪啊！我哋同大家證實咗，行過嚟真係大約7分鐘到，其實快嘅5分鐘都到噶啦。經過咗一小段嘅山林路，我哋就到達咗上雲海嘅纜車站。呢個就係上去睇雲海嘅纜車，係朝頭早5點至8點啊。咁即係我哋4點零鐘，最遲4.3嚟。係咯，真係好早就嚟行。4.3就要嚟到啦，真係。即係如果大家要化妝，即係化定個妝瞓埋覺，第二朝起身就聞一聞啲眼屎就好黑。或者戴口罩咯，大家戴口罩戴帽就唔使救唔到嘢。係喎，木林之湯同埋嗰個泳池係向呢邊行，但係我哋已經走咗入去 Club Med 嘅範圍。哦，即係啲人成日話去滑雪場，咩 Club Med 度假村就係呢啲係嘛？哦，但係佢平啲，唔係啊，唔係咩？ Club Med 係全包式嘅酒店嚟嘅。即係佢食買玩全唔係，唔好話買啦，食啊玩啊，我啲全部包晒噶嘛。總之你食啊，你嘅 facility 啦，你嘅使用嘅嘢啦，酒啦，飲啦，由朝飲到黑，你灌到嘔完再飲，飲完再嘔，嘔完再飲過都得，飲到酒精中毒為止都用。我哋終於到咗近 Club Med 呢一邊嘅泳池同埋浴場啦。由纜車站行過嚟都差唔多要10至15分鐘，我就建議大家坐 shuttle bus 來回啦。呢個就係佢個人工浴場，哇，好大陣漂白水味。我哋冇帶泳褲啊。雖則我哋冇帶泳褲，但係我哋都可以去木之湯入邊浸溫泉。佢個木之湯都好出名㗎，入面嘅戶外溫泉同大家眼見呢幅圖片嘅係一模一樣。大家除咗浸溫泉，都可以睇到眼前呢一片森林景㗎。浸完溫泉都有啲肚餓啦，咁就坐翻 shuttle bus 直接去翻森林餐廳食 buffet 啦。呢度有酒店嘅 shuttle bus 咯，咁啊時間表就係呢個。咁我哋搭車嘅時間呢，就係4點半，森林餐廳呢，就係開5點鐘嘅。我都建議大家早少少去到，因為架車去到酒店對 Tower 嗰個站嘅時候係好多人上車啊，大家都係去森林餐廳嘅。咁大家咁早去嘅原因呢，亦都係趁天未黑嘅時候，大家先至可以影相或者睇到森林餐廳出邊嘅環境咯。因為如果一天黑呢，佢嗰個玻璃反光呢，就睇唔到出邊，只係反映翻入邊嘅環境。另外呢幾個月份嚟，大家嚟嘅都係為咗聽日個雲海，咁所以都會早啲食完飯，早啲休息嘅。呢個就係森林餐廳嘅入口，同埋咁早嚟係越易揀到窗邊嘅玻璃位嘅。森林餐廳入邊嘅範圍都幾大，除咗地下仲有2樓嘅一小部分，靠窗嘅位置仲有一啲面向玻璃嘅台俾大家選擇。除咗靠窗嘅位置空間感比較大之外，餐廳中間嘅台都 set 得比較擠迫。咁我哋出去睇下有啲乜嘢食先。餐廳嘅必食推介呢，就有即焗嘅烤雙薄餅，佢嘅芝士仲係北海道牛奶製㗎，仲有2款口味俾大家選擇。而另外一樣最出名嘅就係鐵板煎牛扒，喺門口已經聞到好香嘅牛扒味啦。除咗呢2款重點推介之外，當然唔少得其他嘢食啦。刺身類就有好切吞拿魚、墨魚同埋三文魚，前菜就有蟹湯、各式各樣嘅雜菜沙律同埋西班牙奄列。至於主食呢，就有咖喱飯、蕎麥麵同埋天婦羅。西式嘅就有2款唔同嘅通粉同埋芝士焗薯仔、香草烤雞、薯條、吉列炸蝦、春卷，仲有中式嘅青椒炒肉絲同埋燒賣添啊！仲有各烹嘅豬肉炆蘿蔔同埋鹽燒三文魚。
甜品除咗有唔同款式嘅蛋糕之外，仲有軟雪糕添。後邊就有個自助吧，咁攞完雪糕之後就自己加 topping 上去啦。飲品方面就有汽水、咖啡同茶，咁酒類嘅飲品都有嘅，但係要額外自費㗎。我哋嚟啲森林餐廳啊，係食 buffet 晚餐。我哋攞咗最多人排隊嘅 pizza 同埋牛肉。哇！有氣嘅烏龍茶嘅古怪型，食得啲牛肉絲，食菇菇。牛肉好熟啊！我唔知佢係咪黃牛啊？再試埋佢個即焗 pizza。呢個係火箭菜、洋葱、碎肉。佢真係炭火烤爐烤嘅 pizza，好脆，個邊好脆，同埋個麵包煙韌韌，係我中意食嘅薄批咯，好食。再試埋個 margarita， 好重芝士味喎，個皮呢個位係烤到脆晒，好特別，好味道。攞咗啲豆腐煮蘿蔔，跟住有燒賣啦，有啲炸肉絲，跟住有炸蝦天婦羅，同埋攞咗啲芝士，跟住呢個係三文魚同春鱲魚嘅刺身，另外就係有啲烤雞，有個塔塔醬蝦球，冇菇天婦羅，同埋呢個攞咗少少焗醬冬粉，呢個芝士焗薯仔。佢嘅焗肉醬意粉，啲意粉腍腍好熟，試埋佢嘅烤雞，好食啊！佢啲嘢，天婦羅，菇天婦羅啊！呢個係冇菇嚟㗎，佢出邊寫，個菇好香啊！有少少凍咗，因為佢凍嘅都唔油咯，唔會油淋淋，都仲好乾身。有個蝦先，呢個係沙律醬蝦，好卜卜㗎。試下佢個炒肉絲先啊，彩色椒好甜，佢用彩椒炒肉絲，好味。再試埋個燒賣，白個燒賣，再試埋個蘿蔔，啲蘿蔔炆到腍晒，去十晒味，同豆腐，個豆腐係都係老到入晒味咯。因為羊谷呢個好食。試下個炸蝦天婦羅，佢個粉一啲都唔夠嘅，個炸蝦好食，我再出去攞三文魚，新鮮，試埋吞拿魚，佢係勁厚質嘅吞拿。呢個係咩嚟嘅？蛋嚟，但係個蛋硬到冇朋友喎。紅燈根冇乜特別味咯。基本上出邊有嘅我哋都攞晒翻嚟。佢嘅主食主要都係 pizza 啦，同埋有意粉、焗薯仔。咁佢都有梳打嘅，一陣攞埋個梳打。咁佢肉佢有鐵板燒牛肉啦，有雞啦、烤雞啦，咁亦都有啲炒豬肉絲啊，同埋啲各烹嘅炆蘿蔔豬肉嗰啲嘅。咁飲品咧，佢就係有汽水啦、烏龍茶啦、
咖啡啦，咁啤酒就要額外再俾錢先至可以有啤酒或者清酒嘅 buffet 咯。真係太飽啦，但係都要攞個蟹湯試下，同埋呢一個梳打嗰個湯係牛蒡湯嚟㗎，咁佢上邊嗰啲就加咗啲珊瑚，試下先啊！好冇食過川上庵咯？哦，和暖嘅嗰個湯，個汁都唔熱，但係個梳打個麵條係好食嘅，試埋個蟹嘅味噌湯，真係唔敢摸咁多，我已經好飽啦，真食唔晒。喂，呢個好香蟹味喎，好食喎，我覺得好飲喎。好啦，我哋食飽啦，真係飽到上腦袋啊！話飽都仲攞咗甜品，呢個係金夏之柚子啊，我驚服啊，唔敢落太。試下先啊，唔差嘅。如果大家係唔使嚟影相呢，咁都可以而家呢個時候先嚟食，因為佢啲嘢不停係咁出嘅，所以唔會話俾人賣晒。我而家差唔多食咗個半鐘啦，出邊嘅牛扒同披薩都仲繼續喺度做緊，但係唔使排隊咯。但係你而家先嚟食呢，你就影唔到嘅咯，因為你而家影唔到啊！你睇下，全部反晒光嘅，即係冇頭先咁靚咯。你一係就第二朝朝頭早嚟早餐嚟食。冇啦，我食咗個芝士同個綠茶，個芝士麻麻地，個綠茶 OK。試埋最後呢個 tiramisu。tiramisu 係好似燉蛋咁樣，呢個雪糕好香奶味啊！北海道牛奶，咁你自己攞咗杯雪糕咧，啲 topping 係自己加嘅，咁我就加咗棉花糖啦，加咗紅豆，加咗麻薯，加咗塊薯片，同埋我個肉桂條。呢個好好食啊！大家一定要出去北，超好味。食飽飽，我哋就過返去水之教堂嗰邊睇下入唔入到去拍俾大家睇先。咁5500 yen 都抵嘅。呢3四星酒店食到6分鐘，咪係咯，即係如果以300蚊到啦港紙，又有牛肉，又有披薩，又有甜品，佢啲嘢食係好食嘅，即係唔係太差嘅，都抵嘅。跟住我哋就沿住 Skywalk 條隧道一路行返過去水之教堂。除咗纜車站、泳池同溫泉嗰邊之外，整個度假村都有玻璃隧道同埋有頂嘅橋梁連接住。大家唔好睇出邊天都未黑啊！喺北海道呢段時間差唔多8點鐘打後先至天黑。夜晚 Skywalk 嗰邊嘅玻璃隧道同埋出邊餐廳區着咗燈、點咗爐火都好靚㗎。呢個就係個夜景啦，見唔見到有爐火啊？大家，因為其實都幾凍啊夜晚。幾時來嘅？我以為係炭火呢。大家如果諗住嚟北海道食湯咖喱的話，一定要嚟呢一間食。喺札幌長期排隊攞唔到籌，嚟到呢一度見到冇人嘅就入去食咗先啦。我哋喺森林餐廳沿住玻璃隧道，大約行咗15至20分鐘到，就到咗水之教堂嗰邊啦。有人結婚啊！水之教堂都係冇號，影唔到咯，影唔到個十字架俾大家睇。咁唯有機會先至再睇過啦。而家睇住啲相指住學先啦，咁就返上房早啲休息啦。呢邊呢間就係食海鮮嘅buffet餐廳，我哋諗住聽日睇完雲海就落嚟呢一度食早餐。大家如果想食海鮮就揀呢一間，想食披薩就揀呢一間，呢兩間都係食buffet嘅。呢間就喺水之教堂嗰邊，呢間呢就係森林餐廳。如果想食散嘢呢，就食呢間北海道湯咖喱。想飲酒就去呢度 White House。廢話，想獨居就去，想屙屎瞓覺就返上房。呢個係佢嘅夜景啊！嗰度咁光。金光嗰邊就係森林餐廳嘅位置嚟㗎。喺我哋間房度完全望到個水之教堂嘅十字架，入唔到去，
咁樣都望到啲啦。後邊再光猛啲藍燈嗰度就係 Club Med 嘅度假村，即係我邊就係泳池同埋木之湯嗰邊。咁我哋就早啲休息啦，大家晚安。上山前，我哋就講下衣着先啦。對面睇雲海嘅地方，開放時間係由5月中至到10月中。湯華毛本身都係位於高海拔嘅位置，咁上到山頂嘅，其實風勢就會更加犀利，同地面相差都有一定嘅溫度。咁5月至6月最好就帶翻風褸啦，同埋着翻條長褲。7月8月就帶件厚少少嘅 jacket。9月10月就一定要羽絨同冷帽啦。咁上到去都有幾多山路噶，咁建議大家就着翻行山鞋或者運動鞋，就會比較適合。大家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4點，而家係朝頭早4點3度。我哋刷完牙洗完面，而家換衫，揸車過去上去睇雲海，上去纜車嗰邊，唔知多唔多人啊？希望咁早又未有 shuttle bus 自己揸車上去嘅，希望冇咁多人啦。咁我哋去到再影俾大家睇。我哋就係睇呢個啦，出發！纜車開始啦！你睇下條龍長到，大組已經走咗去排隊啦，排住車。不過今日好好天啊，應該拍得到，可以睇到雲海。不過今日咁多雲，究竟我哋喺雲嘅上邊啦，定抑或喺雲嘅中間呢？咁我哋上去就知啦。慘啦！而家4點50開始入去排隊搭纜車，晏起身就7點後先嚟，太長啦！佢差唔多排到去Club Med嗰邊，個鏡頭聽到最遠都影唔到。沿住門口行上去，左手邊就係購票大堂，而右手邊就係手信店。前邊間手信店仲有披肩賣，同埋有以下呢啲手信。電視屏幕寫住在雲中啊！既然奶都奶啦，就上去睇下景色點啦。哇！我哋而家先見到條龍尾。入到吊車大堂都仲要打蛇餅咁排啊！5點14分，我哋終於排到嚟上車喎。因為其實我哋排咗7個字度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但係如果後邊，因為佢係人流管制嘅，一批批咁入嘅，咁我哋係第一批入咗嚟，第二批我諗等嘅應該要70分鐘。我哋上咗纜車啦，我哋衝出去啦！而家，哇，飛出去啦 ！I believe I can fly。冇人排咯喎，見到朋友好咯。而家都唔使排隊，但係5點21分啦已經，咁即係大家6點鐘嚟到就唔使排隊。但係其實而家上去就全部都係人咯，唔係人落翻嚟啦，係會有人落翻嚟咯喎，即係證明上面嘅 facility 唔會行咗咁耐。我諗都係行個圈嘅啫。不過我覺得頭先咧有2個人喺下邊先買飛嗰扎咧，我覺得佢唔係住星野，我諗佢係住嗰個 Club Med，所以佢冇飛要買飛咯。但係其實睇到上面咁多幕，如果要買飛我就唔想，啱嘛？都唔係嘅，你一場戲度可能都想去睇下咧。但係要買飛喎，唔係你雲海呢樣嘢就係佢嘅趣味在於佢係隨機嘅，你唔上到去你都未知個盲盒開乜嘢。哦，即係啲雲散唔散？係啦，可能咁啱你企喺我個位嘅時候，就啲雲散咗變咗雲海，或者可能你上到去一片迷霧，亦都係你中意嘅景。咁我咁好彩啦，大家睇落去就知啦。
好彩嘅，大家就睇到呢個咯，應該大家都冇錯。或者係咁嘅。5:32，我哋坐咗15分鐘上嚟，哇！佢上到嚟都好飄啊，但係好啦，我哋出嚟啦！一出吊車，落下一層就係餐廳，而上一層就係觀景台，上到最頂就係行山嘅地方。我哋一出觀景台，一片迷霧啊，樓下就係咖啡嘅地方。咁我哋轉頭行完山先至落去睇，原來上面都有免費嘅觀光雲海導覽團，都有好多人等下一 round 嘅雲海觀光導覽團喎。再向前行，仲有個雲海之遊局，大家除咗影相打卡之外，大家可以買張明信片入落郵筒寄翻俾自己或者寄俾朋友。呢個就係天空咖啡。再向前行就係天空步道，呢個位行出去超級大風啊，白蒙蒙乜都睇唔到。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大家就會好似呢一幅圖片咁樣係咁靚噶。另外大家記得要着長褲，真係凍到一個點啊！啲風係一個褲管度吹入去噶，跟住就要撐上山啊！真可熱啊！哇！老人家點行啊？上到去中間仲有個 Sky Wedge 俾大家影相。波波路呢個係靠背，好足咁知。 3600 S。呢個就係靠背。有點吧啦，已經係咁樣啦。上到頂個千秋維修緊，咁我哋就準備落山啊！哇！呢度不適宜老人家嚟，膝頭唔好嘅人就唔好上嚟，真係。都好多樓梯，上上落落。我哋落返去路，行咗一個圈啊！我哋一早行完山，上完山再落山。咁我哋落去雲咖啡睇下，佢有嚿雲嘅蛋糕咯，有湯咯，雪糕咯。因為太多人嘅關係，餐廳都滿晒座啦。咁我哋跟住都落去食早餐，咁我哋就唔等位啦。臨走前諗住再睇下影唔影到景，仲見到有個雲算命300yen一次，咁就玩下睇下咩嚟啦。咁佢300yen一次啦，咁佢裏面嘅籤裏面會有呢啲咁嘅嘢嘅，咁我又唔知咩嚟，咁我抽嚟睇。係啊，哦，佢有個地圖，好靚喎！20週年啊，你抽咗個20週年。再接車啦！太平洋淡雲海。好啦，等到最後，雖則唔係好好天氣，但最後起碼都影到星野度假村嘅全景嘅。綜合嚟講，如果上面啲設施睇到雲海的話，個體驗率一定會大大咁提升。但係相對地嚟講，睇唔到雲海，體驗設施嘅時間亦都相對地等咗冇咁耐嘅。我哋由落纜車嘅時間開始，到而搭纜車離開嘅時間係整整1個鐘頭。如果睇到雲海嘅日子，我相信體驗設施嘅時間會
排好耐咯。我哋要排隊嘅設施，淨係得坐喺好高地方嘅 Sky Bar 啦，行出個網床嗰個 Cowbed 啦，同埋可以俾你喺一個三角形尖端嘅盡頭影相嘅 Sky Range， 呢3個都係要排隊嘅。咁我哋就唔係排咗好長時間咯，我諗每一個設施大約排咗5分鐘到就已經可以體驗得到啦。但係我好肯定，如果睇到雲海嘅日子，排隊嘅時間，我諗應該要2個鐘頭先至體驗得晒咯。落翻去揸車去水之隔間食自助早餐。大家如果揸車過嚟呢，係泊依邊係纜車站啦，纜車站前邊有個停車場噶。如果要排隊，大家就泊呢一個，因為呢一個係啱啱龍尾嘅，係啊，喺 Club 隔離。嗱，我哋嘅朋友號喺嗰邊。佢落翻嚟都仲有人上去，但係已經唔使排隊啦。呢邊纜車站前邊有個停車場噶，如果你早呢排頭位或者好似而家唔使排隊，你就可以泊呢個咯。但係如果你要排隊，你見到已經有人龍啦，就泊我個停車場，因為我個已經係龍尾嚟噶啦，條龍係向住我邊排。好啦，我哋到咗水之教堂入口處嗰間餐廳，咁職員帶位嘅時候，亦都重點推介咗2個名物啦，有佢哋推介嘅 French toast 啦，同埋呢一個三文魚熱咕啦當，咁亦都有炸薯餅啦、炸雞件啦、炒蛋、腸仔啦、厚切煙肉、煎蛋餅、橄欖油秋葵西蘭花，咁有啲 ham 啦、芝士同埋麵包，咁亦都有沙律巴啦，有西式嘅紅白湯。亦都有而家日本人超人氣嘅蒸雜菜，有炆煮青魚同埋鹽燒三文魚，咁亦都有水豆腐，有納豆啦，有好多前菜漬物俾你配飯，亦都有咖喱飯同麵豉湯，有好多甜品同生果、乳酪，咁仲有好多果汁、咖啡茶俾大家揀嘅。我哋攞咗佢呢度嘅2大麵啦。一個係呢個好似西多士煎蛋，呢個就係熱咕啦三文魚乾飯，又係佢嘅名品。咁除咗沙律、炸雞飯魚，同埋又炒蛋腸仔、三文魚飯。個三文魚好咁嘅，唔使落豉油直接炸。隻大嘅魚生飯，個魚生飯千祈唔好落豉油，落咗豉油好鹹。佢本身已經好舊，試下個名物先。呢個原味先啊，冇炸。佢係真係好 original 嘅 French toast。佢係索到流晒啦，浸到爛，同埋喺入邊唔似麵包，似蛋咁嘅 texture。其實佢似布甸多啲咯，係似布甸咯。哇！呢個可以 encore，呢個真係好食。搞事啊你！加咗 cream 同 jam， 加 jam 唔好食，就咁加酸。再嚟多隻先，腸仔。試下個麥雞呢？凍嘅南瓜山，飯薯仔沙律，個薯仔沙律都食過啦。呢個厚片嚟，好食啊！咁就你夾埋啲菜一齊食好食。夾埋啲菜。
長通粉嚟嘅，都係炸薯嘅。好熟，好大塊煙火腿，幾厚。炒雞蛋，個蛋好熟，炒得好滑，雖然係好水，好脆咯，係啊，但係好滑喎，炒得。再試埋個咖喱飯。咖喱飯，個咖喱都係唯我獨尊好食，呢個自助餐，唯我獨尊好食。冇得比啊！呢啲雪咖喱會自助餐咖喱，但係佢個肉碎都幾多，但係有啲鹹。我哋再嗌多碟啊，好好食嘅呢個。但係其實佢唔搽啲皮邊，就咁食嗰個French toast 都好食。整體呢邊呢間鋪飛質素係應該高過秋葵。唔係喎，秋葵呢個士多啤梨棘，好香士多啤梨。花梨蛋糕嘅質地，唔係好吸口水啊！海鹽牛油卷，唔係唔好食嘅，唔夠熱，所以熱唔夠熱，同埋反而比較焗得硬。唔係佢熱咗應該冇。但後有味，好香味啊！唔知咩食完話俾大家聽。YouTube 拍片唔記咗，我話俾你聽，尤其是對於我咁瘦食嘅，麵包啊你，佛桑，就變鬆啦。咁梗係冇得比東京好過。東京嗰個係好好食，佢鬆入邊鬆嘅，出邊都脆嘅，但係屋頭有味就唔啱咯。建議食飯，又加個 jam 都食完嘅，加呢個係，加埋 jam 都好。咁係睇下啲 cream 會唔會夠啊？夠嗰個包嘅啫。好啦，我哋食完早餐要翻去補一補麵，咁啊11點鐘 check out 嘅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如果仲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一有新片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